哋其實係希望用京一去記錄，唔單止呢一啲成就啦，同埋幫呢一啲香港嘅品牌或者係中國嘅品牌，我哋其實點樣去再 expand 去到一個我哋叫做 international 嘅 level。希望未來用京一嘅品牌，我哋同大家各位有更多嘅合作，去寫翻低更多精彩嘅故事。Let our brand story shine。Digital 或者 AI 啦，咁尤其呢幾年啦，我諗一個好重要或者一個好厲害嘅，我哋好感受到咧，其實佢 empower 咗我哋嘅 audience。AI 嘅年代咧，我哋發覺咧，其實每一個人都係 content creator。brand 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，無論個 AI 點樣變咧，我諗trust、inspiration 同埋 love， 無論係我諗個世界點樣變咧，呢三樣嘢都係最永恆。創新驅動未來，合作成就共贏。今日得獎嘅品牌咧，正正係呢方面嘅最佳例證。展現咗我哋香港喺變局中可以開新局，喺競爭中可以創優勢嘅強大動力。我哋香港城市就不乏好多品牌嘅，其實呢一切嘅品牌呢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故事。香港品牌呢，係我哋嘅筆墨寫好呢個故事呢，就係講好香港嘅故事。AI 已經係way faster than we can imagine。無論喺生活層面，或者喺工作嘅層面，或係喺啲任何嘅層面咧，都已經係喺我哋血液入邊。咁所以咧，品牌故事嘅力量咧就更加重要，比起任何以前嘅一個 era 都更加重要。有 digital 應該，你個 app 用到應該啊，有呢個 function 係應該。咁但係反而我哋行最難嗰樣嘢就係我哋想有個好 consistent high level 嘅 service。反而我諗你話而家可能好多香港人北上消費，佢唔係因為 digital， 佢覺得喂嗰度服務好喎，我上到去好好招呼喎，咁你話香港可能個競爭力個品牌其實我哋要自己做翻好嘅 service。入到去個 park 嘅 experience 同埋同我哋嘅 cast member interact 先就係最重要咯。如果佢哋有個 good experience，佢哋覺得呢個係 fulfill 到個 experiential travel 嘅 purpose 嘅話，佢哋就會自然會幫我哋 bring the brand out。好多時候個 brand 唔係我哋自己講噶嘛，係個消費者話俾我聽，覺得我係一個咩 brand。咁所以佢哋嘅 experience 就係一個最好嘅 brand ambassador 咯。你能夠改寫到你嘅命運，就只有創意。入行嘅呢幾十年裏面呢，我都係靠住我自己自身嘅創意咁樣走出嚟嘅啫。你話我幸唔幸運？我一定有好多人好幸運過我嘅，大家都知道。咁但係都係靠自己努力同創意咯，仲要有啲運氣先咁樣。